我哋又嚟到釜山睇樓啦。咁今次咧，我哋睇呢個 project 就叫做南昌 Limited Summit 啦。咁佢係舊年10月份開賣嘅一個非常之 high end 嘅property， 即係一個小區啦。咁咧，你見到入門口咧，佢哋韓國咧就好興就有個好大嘅玄關，咁就有鞋櫃啦。咁咧其實咧呢度有個 dressing room 係超級大嘅，即係你見到佢係可以擺好多嗰啲袋，或者即係佢哋中意打歌房可以擺一啲用具喺度咁樣啦。咁咧入門關咧，其實佢就另外有個自動門咁樣開啦。咁一入去咧就都係有個偏廳，咁跟住咧就喺左手邊，咁你見到咧就有2間細房嘅。咁咧所有房同埋廳咧都望到海嘅。另外咧所有房間入面咧都會有自己嘅浴室咁樣啦。咁你見到全部都係海景嚟嘅。咁佢哋配置咧用啲料啊雲石為主，都好靚嘅。咁你見到啦，呢度嗱即係呢個就模擬景觀啦，但係就全部都可以望到海景嘅。咁亦都每間房會有個 dressing room 啦。咁我哋睇下第2間房先。咁其實佢啲手工係幾細緻嘅，即係我成日睇開韓國樓都見到。咁真係韓劇入面嗰一啲咁嘅配置啦，房間會比較大嘅，全部都可以3邊落床。咁佢呢度咧佢 showroom 就做咗間書房啦。咁咧主人房就特大啦。咁而家我哋去睇睇嗰個主人房。咁左手邊咧就有個客廁啦，同埋廚房。廚房又係超大嘅。咁咧就加埋洗衣房啊。另外咧佢可以有得你揀有呢個洗碗碟機啦。咁就廚房同埋咧，佢哋有個好得意嘅，就係佢哋有啲即係儲存泡菜嘅雪櫃啦。好，咁呢度同埋咧就係會係即係去到同大廳係 connect 嘅。咁而家係去到主人房呢一度。咁呢個單位就182個 square meter， 咁即係等於大概係2000尺度嘅單位㗎啦。咁你見到佢主人房非常之寬敞啦，衣帽間係特大嘅巨大，咁咧就直情係望港安里大橋㗎啦。係啦，咁啊有2邊啦，即係你可以揀 shower 或者揀 bathtub 啦。咁嗰個廳咧就更加靚啦，直情係。咁你見到佢廚房即係 extend 出嚟有個吧台啦。咁啊非常之寬敞嘅。咁另外咧，佢本身咧呢一個咁嘅雲石牆咧都送埋俾你嘅。係咪好心動呢？咁其實如果你話咧望廣利大橋嘅樓其實係好少嘅。咁呢個南川洞咧就屬於一個係叫做豪宅區咯。咁如果有興趣咧，可以隨時咧揾我哋睇樓啦，或者預訂嘅。多謝。